嚟第二節嘅股金中來，今日嘅市咧道指又再次收跌，咁雖然咧而家可以講得上個市場立立亂，但係聽朝嘅市點算咧 ，Nelson？ 聽日嘅市應該今晚夜市已經跌咗6.7點 ，S&P 就 imply 就聽日個市一開始會跌40-50點噶啦。咁嘅最主要原因係因為呢個西德嗰方面咧，而家佢 stop 個 market 嘅唔准人賣空咧，個市場相當之混亂，但好多嘢都唔知會點樣處理嘅，好多啲銀行，即係譬如如果你係 JP Morgan 或者高盛嘅，有人俾個 order 你喺英國嚇嚟賣空啲西德債券，你做唔做呢？或者你賣空啲西德嘅銀行，你做唔做呢？變咗呢啲相當混亂嘅，你將你仲不久嘅將來咧，仲有你歐洲嗰邊好多啲國家咧，如果有發行債券咧，有啲人買嗰啲債券，同時都要買啲 CDS 嚟保障佢自己噶嘛 ，in case 佢出現問題嘅，咁變咗你冇人會買 CDS 出嚟，咁一定 short 出嚟俾你噶啦嘛。嗱，我俾個好簡單例子你大家啦，譬如話。希臘嘅債券現在係 10% 嘅，譬如話五年債券係十年債券 10% 嘅咁樣。如果有啲人話買十年 10%， 萬一佢有咩事點搞啊咁樣？咁不如我覺得買個 CDS 嚟保障我自己 hedge 我自己，譬如6% 嘅嚟保障嘅。咁如果10-6變咗你嘅回報率咁有4% 啦。咁你4% 你冇風險嘅，你好過你3% 買西德嘅債券啊嘛，啱唔啱？咁變咗好多人就會咁做，但而家你唔俾你 short 嘅咧，就變咗好多人想 short 個 CDS。出嚟做唔到咧，咁嗰啲國家西班牙、意大利啊、葡萄牙、希臘嗰啲會相當有困難，佢下一次發行債券噶啦。咁暫時呢個消息咧，只不過係好表面啊，仲未有任何細節公布。講真，你 ETF 咁，你又可唔可以 short 咧？完全冇人知道呢啲細節嘅喎。冇錯啦，好多啲美國 American deposit 嘅 receipt 喺美國 trade 嘅嗰啲 trade 嘅，嗰啲可準唔準 short 咧？嗰啲我大家都唔知佢一技術精進，變咗而家今日個市場相當之混亂啊！好多人見到有咁嘅現象，你將今日成日嗰啲歐羅一路受壓力咧，嗰啲財務股所有反映出縮大嘅跌，跌穿1-3%，完全就因為呢個原因啦。除咗財務股之外咧，其實今日咧高科技類股亦都走低，咁啲大型嘅藍籌啊，譬如係 Dell 啦、微軟啦、Google 全部走低。咁暫時嚟講咧，有啲人就認為咧，可能係 profit taking 出現。不過咧，大盤跌咧，呢啲嘅藍籌股咧都好難走得開噶啦。唯一一隻咧導致今日係成分股之一升嘅咧，就係公布咗業績嘅 Walmart。除咗呢只股票之外，睇嚟上嚟個市咧都係大跌嘅今日。係啦，如果你今日道瓊斯29隻股票跌啦 ，Walmart 咧嗰啲比較保守啲嘅股票有一份嚟預約經濟不景咧，啲人中意買啲比較平廉價啲嘅地方去買嘢，只 Walmart 咪首選咯。所以變咗 Walmart， 當然今日 Walmart 今日出嘅業績都唔算太差，所以就今日只股票起咗9.幾毫子，一股係9.8毫子，收市15.3761，係唯一道瓊斯30隻股票唯一隻股票起嘅啫。好啦，跟住咧就係我哋嘅新聞焦點環節啦。咁講一講咧德國方面嘅消息。咁據德國咧執政黨一位議員咧今日向傳媒透露，德國咧將會由午夜開始，即係其實而家咧睇睇手錶已經開始咗，至到出年嘅3月31日咧，喺德國10間最重要嘅金融機構開始咧禁止佢哋無避險買空交易，亦都即係咧我哋成日都提嘅 Nick Short Selling 啦。咁預計咧德國總理默克爾即係 Angela Merkel 咧將會喺聽日上午宣布呢一項計劃。咁今次嘅禁令咧將會影響歐元政府債券嘅信貸唯一掉期，即係 CDS， 以及咧歐元嘅政府債券。咁市場普遍都認為咧德國今次嘅舉動咧即係表明咗歐元區金融體系嘅實際情況，其實咧比起而家估計嘅仲要差，亦都因為咁咧嚴重打擊歐羅。咁市場嘅避險情緒加劇，亦都令到美元大升。而歐羅咧對美元今日刷新咗4年嘅低位，咁啊最低嘅時候咧去到1.21。咁我同 Nelson 咧之間談話已經講到可能1.20咧，今日係指日可待添。係啦，冇錯啦。我開頭咧上嗰幾日咧，我哋見到歐羅跌低到1.25嗰陣時咧，我通常我技術性嘅分析就話咧，會唔會跌？佢最低落到1.22幾、23上下度啦。我會唔會希望佢扯翻上1.25咧，然後先落1.20啊？點知而家今日嘅宣布呢件事咧，變咗我諗1.2嘅機會唔係好大，可能會先指日之內咧，我哋見到1.20同埋歐嗱。咁另外今日嘅宣布呢單消息咧，我覺得令我好嚴重嘅問，大家需要 address 係點樣咧？歐洲 announce 呢樣嘢啦，英國會唔會咁做咧？或者其他歐洲國家會唔會跟住歐洲咁做咧？譬如法國啊，而家大家好多問題係冇答案嘅，都唔知點處理嘅呢件事。所謂嘅 Nick Short Selling 咧，其實係指咧投資者咧喺冇借入股票嘅情況之下咧，直接喺市場賣出根本唔存在嘅股票。咁所以咧，當股價下跌嘅時候咧，佢哋再入翻啲股票，可以希望可以獲得嘅利潤。咁所以咧就叫做呢個 Nick Short Selling 啦。咁佢只要咧佢哋喺交貨日期之前咧買入翻呢啲股票咧，交易都仲係算係成功。咁但係咧，由於呢一種交易咧係賣
出根本唔存在嘅股票，咁所以咧往往嘅交投量咧可能去到好大，亦都因为咁咧会对股价咧造成好大嘅冲击。嗱，咁今次咧德国做呢一个行为咧，可能真系会有其他国家效法都未定嘅。有咁嘅可能性，但佢有冇可能阻止到？譬如话你，譬如两当举例嚟讲，有两间美国嘅对冲基金，佢自己同自己喺赌话第赌呢个嚟买空呢个德意志银行嘅 Deutsche Bank 嘅，咁你系咪可以？你阻唔阻止得佢咧？你西德方面，我自己答唔到呢个问题，所以我要等听日啦，过一两日睇下个市场点样反应呢件事咧，我哋先有个答案噶。咁再嚟咧，讲下咧，今朝早上咧公布咗嘅经济数据。美国咧今日公布咗咧生产者物价指数，咁喺三月份咧上升0.7%过后，四月份咧跌咗0.1%。咁而撇除咗食物以及能源价格嘅核心 PPI 指数咧就上升0.2%。咁核心 PPI 咧同上年比咧都只系升咗咧1%左右，仍然属于咧美联储目标范围嘅低位。咁所以明显地咧，暂时美国咧都无需要担心咧通货膨胀嘅问题，亦都咧未有压力咧去需要收紧自己嘅政策噶。系啦，冇错啦。嗱，如果你睇个 PPI 嗰个数据啊，嗰个咧 year over year 就5.56%啦，系你个 core 咧就1%啫。咁啊 year over year， 所以咧你因为呢个原因咧，就所以好多人又觉得咧美国加息有可能要压后多少少时间啦。咁如果你睇，如果边个有留意一下今日美国嘅利息，十年债券咧跌到3.345%，然后30年美国嘅债券咧跌到4.234%，相当之低啊。嗱，今日除咗经济数据之外咧，仲有好多其他咧业绩要同大家报告啊。咁不过呢个时间咧，我哋先休息一阵，咁听下广告客户嘅说话，翻到嚟再同大家分析其他财经新闻，阵间再见。